早前有屋苑咧係拆咗主力場改間隔，引起市場好多討論咯。不過其實從另一個角度去反思一下啦，點解新盤要拆場改間隔呢？其中一個原因我覺得係同新盤咧去開即係唔夠人性化有關噶。例子之一有近年是越起越細的南米樓喎。今日我就嚟到旺角啦煙廠街。咁呢度一個係全新的項目，叫千望，就啱啱落成。呢個項目是由內房遠洋地產發展的。呢個盤最細的面積是講緊151呎，位列一手新盤最細的第五位。連一個標準車位都有135呎，亦即係話千望最細的單位咧，只係比起車位大16呎。一張乒乓球台面積45呎大，千望最細的單位咧，只係有3.5張球台咁大嘅啫。喺寸金尺土嘅香港，樓價越貴，發展商反而起得越細，因為要以總價效應嚟遷就上車需求。但內部空間又係咪真係宜居呢？我哋開箱嘅單位係低層衣室，單位實用面積203呎大，業主買入價4,628,000+，每尺要22,798元。先唔好讲任何外在环境啦，阻你30秒时间入屋行一转啦，就系咁大啦。厨厕设喺入门口嘅左右两边，直行横向式嘅客饭厅，左右两边玻璃幕墙，再直入咧就系22尺嘅露台。用住嘅角度都不禁令人反思，上车客系咪真系接受到呢？入屋验楼之前啦，请谷友们花1分钟嘅时间听下广告客户嘅说话，翻嚟继续同大家入屋逐样租。Woodbury Down、Clarendon Road 同埋 South Key Plaza 都係 Berkeley Capital 旗下3個大型樓盤。Woodbury Down 係倫敦北邊二區，距離 Manor House 地鐵站只係4分鐘，仲攞過好多大獎嘅樓盤。附近有大型公園 Finsbury Park， 仲連住一個獨特嘅八字形壁湖嘅風水寶地。沿線再向上睇 ，Clarendon Road 喺北邊嘅3區，喺 Wood Green 站出發3個字左右就可以去到市中心1區。Haringey Highlands 重建計劃嘅一部分。亦都是 Berkeley 旗下其中最價格優惠的樓盤。我哋最後再看看喺金絲雀碼頭嘅地標樓盤 South Key Plaza， 行路1分鐘就可以去到 South Key 嘅 DLR Station， 距離 Canary Wharf 只係600米。其中部分樓層 Premium 一房嘅單位，佢嘅 Floor Plan 更加係一房加一個 Study。咁樣你可以擴大你出租嘅客源，提高你嘅出租回報。跟住 Berkeley 嘅眼光同埋發展。过嚟我哋 Berkeley Capital Selection 嘅展示会，拣你最心仪嘅楼盘。入到嚟呢个单位咧，会先见到咧呢度有个洗手盘喺度嘅。咁点解会有洗手盘喺度呢？我相信因为咧洗手间嘅空间就唔算好大啦，咁所以咧就要将个洗手盘摆喺呢度。嗱，类近嘅装置咧，以前我喺北角嘅上宇啦。旺角的加多利軒都見過嘅，咁千望裏面就基本上5至10樓的大部分開放式單位啦，同埋11樓以上 D 室嘅一房單位都是呢種裝置嚟嘅。咁洗手盆擺咗喺客飯廳呢個位置好定唔好呢？入屋你可以洗下手啦，咁不過但其實佢廚房都喺呢邊呢個位嘅，咁呢邊你都可以洗手啊，講真係咪先？咁如果你擺咗喺呢邊呢個位置，咁你如廁完之後隻手可能唔乾淨嘅，你要打開個門。先出嚟去洗手咧，感覺上又好似有少少唔衞生咁，同埋朝頭早要喺度刷牙咧，感覺上咧唔喺洗手間裏面做咧，咁個感覺都有少少奇怪。因為如果有時你刷牙嘅時候，啲水咧會濺到出嚟嘅時候咧，咁可能會濺咗落地板。咁不過幸好咧就係話，因為呢個地板本身咧佢就唔係用木地板咯，佢用係磚咯，咁所以咧就唔擔心話會有發霉嘅問題。咁你見到呢個洗手盆咧嘅上方咧，呢度都有鏡櫃嘅，咁裏面都有啲層架啦，咁可以愛嚟俾你擺一啲嘅即係清潔嘅用品咯。咁下方咧，你見到咧佢都係有啲少少嘅層架啦，同埋裏面有啲櫃嘅，個櫃雖然就唔係好大，咁同埋呢邊咧都有個少少個櫃，咁就希望咧就喺一個嘅有限空間裏面咧增加啲收納量咁樣咯。咁至於你嘅洗手盆就擺出嚟啦，洗手間裏面嘅空間係咪好大呢？咁我哋可以入去睇下。咁入嚟呢個洗手間呢，我覺得個空間就唔會話因為個洗手盆擺出去呢而係大咗，因為個感覺都係比較逼仄少少嘅。咁入到嚟呢邊係座廁，呢邊有淋浴間。而上喺個座廁上方咧，你都見到咧，佢有啲嘅鏡櫃啊，啲櫃身喺度咁樣嘅。不過佢個櫃門咧，其實係會撞到牆啦，同埋會撞到呢個浴瓶門嘅。咁所以使用上高咧，係要比較小心先至可以。
咁啊喺個座次上方呢個位置咧，咁都有個少少嘅層架啦，可以我嚟俾你擺一啲嘅雜物咁樣咯。咁咧如此嘅時候咧，咁我坐喺度啦。咁咧佢呢個後面有個設置架喺度嘅，咁我覺得其實用起上嚟就唔係好方便，即係你要拉到好長啲設置咧，你先可以捲到啲設置咯。咁啊擺呢個位置又好似唔係好方便咁，不過可能係空間有限都冇辦法。咁至於呢邊咧就會係淋浴區嚟嘅。咁你見到咧，佢呢度咧都會係有一隻窗啦，係氣窗啦，咁就係光設設計，咁啊幫助到通風啦，咁都應該係值得一讚嘅。不過咧，打開呢隻窗咧，你見到咧外邊咧都係望翻咧係隔離嘅舊樓，而且咧都係幾貼下噶，所以人哋其實都可以窺探到入嚟咧呢個即係洗手間裏邊嘅情況。所以我相信其實户主如果去沖涼嘅時候，我估佢都未必會打開呢一隻氣窗咯。同埋咧呢隻氣窗本身咧。在嗰個裝置上高咧，裝工上高都有少少問題，咁葉老師建議業主咧係必須要去處理嘅。洗手間嘅嘢就唔係特別嚴重嘅，咁啊，唯一呢度咧，我哋留意一下，見唔見到呢條膠邊咧？其實都甩咗噶啦，甩得幾多添？咁因為呢條膠邊咧，其實係生窗防水就好靠呢條膠邊嘅，咁而家鬆咗咧，其實整唔爛嘅。有塊好薄嘅鋼片咧，將佢摺翻好咧，就已經解決問題啦。但係如果呢啲咁嘅膠邊鬆成咁，唔去處理咧，你再開三多幾次窗咧，扯下扯下咧，就好容易成條甩。咁如果成條甩，譬如真係一跌埋出嚟添，唔見咗嘅話咧，咁你隻窗咧，萬一撇雨就會漏水噶啦，因為少一條膠邊都唔得嘅。不過睇翻呢個環境啦，一開窗其實全部對面俾樓包住嘅，所以咧。未必會有很多風吹到埋嚟，咁有時呢啲我哋叫類似天井位咧，落雨可能啲雨水直落嘅，你窗未必會濕添。咁呢啲咧就係咪真係咁容易漏水咧？即係不一定嘅。不過既然呢啲咁容易整嘅，當然要整啦。好話唔好聽，隻窗真係漏水，呢個淋浴間嚟嘅，你咁快濕噶？淋浴間呢個水龍頭咧，其實佢你水龍頭裝嗰個長度一定會有兩條水喉會走出嚟噶嘛。咁我哋通常咧都會，如果依個冚係開到嘅話咧，我哋都要望下呢個過牆口，佢側邊咧會唔會有補好佢？一條有個長窿，你過條喉出嚟，咁啊周邊有條罅噶嘛。如果你唔塞好條罅，萬一你啲水去到嗰度咧，佢就沿住你嘅水喉邊嗰個窿流入去喺牆裡面，咁啲水就會直嚟走噶啦。咁啊，當然啦，佢有個冚冚住咧。你就唔會好多水入去嘅，不過呢個冚其實就咁漏得開噶嘛，水係一定過到去嘅。睇下你點使用啦。依個咧，我相信係之前裝條喉，即係裝水龍頭之前係應該要塞窿，但係塞漏咗。咁而家有冇補救方法咧？其實都可以嘅。譬如如果你唔想拆咗個水龍頭去塞窿嘅話咧，我哋裝好依個冚之後咧，咁咪將依個冚摺埋膠佢咯。咁你啲水咪一定唔會入到去咯。咁如果你話又唔想咁樣摺膠喎，咁啊使用上咧就盡量少啲用花灑射到幅牆。由洗手間走翻出嚟咧，呢邊就係開放式廚房啦。咁呢個開放式廚房，你見到佢總長咧係有2.29米噶。嗱，不過咧佢門後方呢個位置咧都係預留咗少少位置，我嚟做一個嘅儲物櫃啦、鞋櫃啦，同埋咧中空位置我嚟俾你擺一啲飾物啊、鎖匙啊咁樣。咁所以咧，佢都會貼心嘅，因為咧，你知道其實你入屋嘅時候嚟除鞋啦，咁佢都有啲位置咧，俾我嚟擺鞋，咁其實都會係一個相對叫貼心少少嘅設計。但係咧，亦都因為佢做咗呢一個組櫃之後咧，令到咧廚房嘅空間會相對細咗少少嘅。咁你見到而家工作台面上方咧，擺咗洗手盆、星盤啦，同埋擺咗電磁爐之後咧，咁佢嗰個備餐區咧就剩翻呢邊呢個位置嘅啫。咁裏邊你未計你要擺啲電飯煲啊、電熱水壺啊咁樣啦。咁擺完之後咧，其實你空間咧所剩無幾噶啦。咁其實佢都會利用咗咧，係上方同下方位置咧都會盡量增加多啲收納量嘅。咁個收納量有幾多咧？咁樣呢度就擺咗個微波爐喺度啦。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嘅電箱位，咁呢度咧都可以用嚟做到少少儲物嘅。咁呢邊呢個位置咧都可以做到儲物，有啲層架喺度，同埋呢邊咧都有一個少少個架喺度咯，但係都比較淺少少喎。咁你可能擺一啲未必擺到啲好大樽嘅醬油咯，只能夠擺少少嘅即係廚房嘅用品喺度。咁以至呢邊呢個位咧就受制於你嗰個抽油煙機啦，咁所以咧你只能夠用咗少少嘅位置去儲物。咁佢儲物量咧大致係咁多。
因為咧，如果你講緊喺個工作台面嘅下方嘅位置咧，其實個儲物量咧就唔會話好多嘅。嗱，首先咧就洗手盆下方呢個位置咧，咁原本我以為係拉出嚟嘅呢個櫃桶，實際上佢唔係，佢係向下燙嘅。向下燙之後咧，你見到咧，其實咧佢係有一個嘅好小嘅位置。咁呢個位置其實咧就頭先我哋試過擺樽水咯，擺樽小嘅水喺度咧，其實都閂唔埋嘅。所以你話可以擺到啲乜嘢嘢咧？咁我諗可能係擺到啲毛巾啊，或者係擺到少少即係清潔用品咁樣咯，即係擺唔到太多嘢嘅。同埋閂埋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好似咧好似閂唔實咁嘅，因為佢個扣係喺呢邊，咁你要閂埋嘅時候咧，即係可用力咧，你先閂得實佢嘅。咁另外咧就係因為咧佢依兩個位置咧喺個工作台面下方咧，呢邊咧就收納咗一個洗衣及乾衣機，而呢邊咧就收納咗咧一個咧我哋喺納米樓常見都唔知擺到啲乜嘢咧嘅一個82厘米高嘅雪櫃，咁所以咧都會令到其實下方咧個儲物量咧相對會即係少咗咯。咁同埋咧呢兩個家電咧，其實你見到咧佢都為咗增加即係嗰個令到成個儲櫃美觀啲啊。所以咧，佢會將嗰啲家電咧，其實收納曬喺個廚櫃裏邊，再加啲門喺上高嘅。嗱，但係咧，如果譬如日後依啲嘅裝置真係壞咗啦，我要換家電啦，你必須揾翻同型號先至可以，否則咧就呢啲門咧，其實就好難裝翻上去嘅。同埋咧，亦都因為咧，佢裝咗啲門咧 ，attach 咗落去依啲嘅電器上高咧，你見到咧，其實佢兩個櫃咧都係有啲刮邊嘅問題嘅，依個特別嚴重啊，聽到啲咔咔聲嘅。咁其實喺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俾驗樓師扣咗好多加電分嘅地方咯。咁所以就會係呢、這個即係、就是、單位會發現到個問題。咁同埋咧，其實除咗依個櫃啦，同埋兩邊嘅即係化妝置嘅櫃之外咧，呢邊咧下低都有個櫃嘅。你見到打開之後咧，都會見到我哋咧有時新盤常見咧嘅一啲垃圾桶啦。嗱，不過呢個垃圾桶同我哋一般係新盤見到嘅垃圾桶係少少唔同嘅。因為咧，我哋新盤嗰啲咧，平時新盤見嗰啲咧，一打開咧，佢呢個蓋咧係會自動打開嘅。但係今次呢個盤咧，佢所採用嘅垃圾桶咧，係需要自己人手咧去打開呢個櫃。咁另外咧，同埋咧，頭先阿葉老師係試咗落去水啦，就冇問題。不過咧，我哋喺呢一個嘅升盤底下低咧，睇到好多喉管之外咧，其實係揾唔到咧呢個嘅水喉嘅總掣喺邊度噶。因為呢個水呢、這個單位嘅水喉嘅總掣咧，係擺咗咧喺呢個入門口玄關咧呢、這個假天花裏邊嘅。咁啊，葉老師話咧，其實係有原因嘅。其實依啲假天花生口咧，通常都係入邊你會見到有冷氣喉啦。咁啊，近玄關呢啲可能消防花灑啊喺曬上面，上其實上面好多嘢嘅。咁啊，而家嘅新例咧。每個單位的總水就一定要近大門，所以通常都會擺咗喺玄關天花頂。我哋望下呢度咧，其實咧個總水就大喺呢個位啦。咁呢個單位嚟講咧，個擺位算理想嘅，因為你開咗個山口，擒條梯上去，你係摸得到個水掣嘅。但係咧好多時好多單位咧，你可能開咗個山口見到個水掣，不過你伸手摸唔到。譬如個山口喺呢度，但係個水掣喺嗰邊。我成日都建議啲業主咧，忘記自己嗰隻總水掣，你幾時要用總水掣都好，就請管理處開水表房閂出面嗰隻，因為呢啲掣咧，你有時太耐唔扭佢咧，就扭唔喐嘅，夾硬扭佢有機會漏水添嘅，咁所以咧，有咩事就閂出面嗰隻啦。由康房的廚房咧行過嚟呢邊咧，就係客飯廳嘅主體面積嚟嘅。咁你見到咧，佢而家咧都會係有玻璃幕牆嘅設計啦。咁所以令到成個客飯廳咧，只係得兩幅嘅牆身嘅啫。呢邊咧呢幅牆身係1.9米，咁呢邊咧就係近廁所嘅牆身嚟嘅。其實頭先咧葉老師幫手度過嘅，咁係足夠擺4-6尺牀嘅，因為咧呢邊咧係有成5尺咁長。咁如果咧你擺4-6尺牀咧，咁你4尺嘅床板咧就啱好嚟到呢邊呢個位置。咁就所以咧呢組電掣咧都還可以運用到，亦都幸好呢組電掣咧係擺呢邊個位置啦，就唔係咧擺喺近啦，係窗口個位置。咁所以咧你運用咧呢組電掣咧，相對會方便少少嘅。嗱，不過咧唯一佢個奇怪的地方咧，就會係咧佢嗰個電視天線掣位咧就擺咗喺呢邊呢個位置嘅，咁就唔係擺喺呢邊呢個位。咁你電視咧如果係擺喺呢邊嘅話咧，咁你因為呢邊有玻璃幕牆啦，咁你啲電視個位置應該點樣掛牆咧？其實有少少奇怪。如果你將呢一組嘅電掣咧擺翻過嚟呢邊咧，你咧個電視咧就可以擺呢邊掛牆咧，就會比較方便少少啦。咁同埋咧，頭先葉老師咧一入到嚟嘅時候咧，咁佢見到咧呢個單位咧個客飯廳咧係有少少水漬嘅。
咁同埋咧，佢見到咧喺呢一個嘅窗台嘅底下呢個位置咧，都有一啲水漬。咁大家都會擔心，其實係咪漏水問題？不過嚴老師咧就有少少唔同嘅睇法。我入到屋嘅時候咧，就發覺呢個範圍咧，嗰啲掃口明顯偏深色，好似呢個位置咁樣嘅。係而家開冷氣好耐啦，咁啊都吹乾咗噶啦。咁呢啲其實係客廳嘅範圍，本身唔會漏水嘅。咁啊，點解佢會好似濕濕地咁咧？因為我之前都嚟過，咁啊入到屋真係見到地台有水嘅。咁但係咧係好明顯嘅，係一啲暴汗水珠咁嘅形狀。咁其實咧，你踩落去個地磚，你都覺得特別凍啲嘅。咁我相信樓下開冷氣咧，應該開得好凍，甚至乎係向上吹嘅。咁導致到咧，你可能啱啱翻嚟，你樓下開到好凍，而你樓上冇開冷氣，嗰個温差就好大，就好似我哋喺雪櫃拎罐可樂出嚟咁樣。咁啊，個罐面咧會有一浸水咁樣。我哋見到窗頭邊有少少水漬嘅。咁當然不可以排除同窗有關，因為窗台石邊有水咧，過往曾經係的而且確咧，譬如窗邊有滲水咧，喺個窗台石邊度流出嚟咧，係好多出現呢類情況嘅。不過呢度咧，亦都唔可以排除咧，係有機會都同導航水有關，因為其實呢件窗台石我入到嚟嘅時候咧，都係好凍。咁當一件好凍嘅窗台石，又係喺個好熱嘅地方咧，咁窗台石會有好多水珠嘅。啊，呢個我覺得咧就可以鏟咗底油翻佢，咁啊再留意翻仲有冇水漬嘅。因為坦白講啦，成日都話玻璃幕牆，你依刻唔漏水都唔知佢下一次幾時漏水，因為咧有好多因素導致佢漏水嘅。換件玻璃擠膠擠得唔好，一入咗水都有機會漏水嘅。而今時今日香港坦白講咧，係每個屋苑都總有人一定要換玻璃㗎啦。咁就睇個師傅嘅手工啦。咁呢個單位咧面積本身就唔係好大啦，203尺啦，所以每一尺咧都真係要同佢計清楚嘅。咁呢個單位咧，佢本身咧就係用咗兩邊嘅玻璃幕牆啦。咁佢原意咧，其實我相信就想增加透光度啦，同埋可以係即係引入到多啲光線啦，望到咧多啲嘅景觀咁樣啦。但其實你而家睇翻咧，呢個單位佢位於低層咧，其實佢同外邊咧嘅舊樓咧係非常之貼近嘅。咁基本上你都望到曬隔離左右嗰啲嘅裏邊嘅狀況。咁我覺得佢增加透光度咧嗰個嘅作用就唔係好大。以至呢邊都係嘅，其實呢邊咧，你見到佢外邊望出去咧，都係望翻隔離座舊樓。以至其實人哋嗰啲冷氣機上高嗰啲垃圾啊嗰啲，其實就清唔走咧。其實嗰個感覺上咧都係比較壓迫少少嘅。所以我覺得佢個玻璃幕牆咧，其實係發揮唔到咧佢應該要有嗰個透光嗰個作用喺度。咁但係反而咧就係話呢個玻璃幕牆咧，佢因為係向外牆咧係突出咗200mm 咁深喎。咁而呢部分咧係計入去圍封牆嘅一部分，而圍封牆咧係計入實用面積咧，係小業主係需要買埋嘅。咁呢部分咧係有成11尺嘅空間，業主咧係需要俾錢買埋嘅。咁同埋咧呢個單位本身咧203尺咧，但係附設一個22尺嘅露台。咁呢個露台咧其實係佔咗呢個單位差唔多成一成嘅面積。咁連同埋咧你嗰個嘅頭先嗰11尺嘅空間咧，呢度夾埋33尺，差唔多等於樓價成75萬，業主係需要去俾錢買埋呢啲空間。其實如果對於一個空間唔係好大嘅單位嚟講咧，與其要買咁多呢啲面積咧，不如係內籠咧係再大少少咧，會更加實際咯。咁同埋咧走出嚟呢個露台咧，咁嚴老師就話咧，其實喺好多唔同嘅千望嘅單位咧，都見到咧，佢嗰個地台咧個斜水係有啲問題嘅。不過呢個單位就冇，但係咧呢個冷氣機散熱器咧，嚴老師咧就發現到一啲問題啦。啊，依度嚟講，先唔講呢個單位先。你話喺呢個屋苑嚟講，會唔會喺露台有啲咩特別問題咧？可能會個地台會有啲積水嘅問題嘅，咁啊呢個單位冇，啱啱試過水嘅啦，咁啊全部去曬嘅，咁啊積水咧，其實我成日都講啦，睇下有幾嚴重先。咁如果你話可能係窩咗少少，唔係積得好多嘅，其實咧就唔做好嘅做嘅，因為打地磚其實都冇乜好結果嘅，你又好難接受，即係多嗰啲咪做咯，咁啊少少嗰啲嘅，坦白講，你嘅冷氣都喺露台啦，你開下冷氣添，有啲熱氣喺度。好快都會乾埋嘅，係咪睇下你有幾嚴重先？咁依個單位嚟講咧，呢個冷氣咧，我哋睇翻咧，好似爭咁啲嘢咁，因為應該其實有個格仔背喺度嘅，呢度咧都有啲窿仔，應該係我嚟收嗰個格仔嘅。咁我相信就裝漏咗啦。咁另外咧就而呢個冷氣掣同埋電線盒邊咧，其實我哋見到咧
佢冇做折膠收好嘅。不過我已經問過呢度咧，成棟樓都係冇嘅，佢嘅設計上都係唔折膠嘅。咁其實係咪必須要折膠咧？呢啲掣通常擺喺户外咧，佢本身都有一定嘅防水效能嘅，只不過係大部分嘅樓都會有折。仲有值得一提，千望一層四至五個單位啦，睇樓書係睇唔到啦，佢有任何垃圾收集房噶。點樣處理家居垃圾呢？在現場咧，推開後樓梯的門口咧，就見不到垃圾收集房，但就只係見到一個膠桶咧，就視為垃圾收集啦。咁嘅設計係今時今日嘅新樓咧，已經好少見。畢竟咧，交到初期嘅千望咧，同大家嘅期望係好有落差。葉律師話咧，當時發展商又重新檢視咧未交樓咧嗰啲交樓質素啊，而我哋驗收嘅單位咧係屬於較後期收樓。所以驗完全屋啦，除咗家電因為櫃門刮邊啦被扣到零分，同埋大門咧係出現問題之外，其他位置咧都冇重大問題。驗樓師俾個單位82分，評級有 B。我哋又將驗樓結果轉交發展商遠洋地產，回覆話收到業主嘅執收清單之後咧，已經委派咗工程團隊全面復檢，並進行改善工程。發展商又表示，幾個月之前已經聘請專業人士為全個盤進行咗一次驗樓嘅工序。表示單位發現的瑕疵，相信是個別情況。千望就不是遠洋地產，是香港首個發展項目。他們曾經同南豐合作發展康城站的 LP6， 但或者位於旺角的千望有近鐵路的優勢，甚至連大廈的會所只有一層，沒什麼配套，小單位都有人追捧。不過千望提供83個單位，主打開放式和一房，面積由151至319呎之間，在2021年初開售的。扣除兩宗取消交易的個案咧，而家一共係賣出咗64個單位，平均尺價23,955蚊。但要留意啊，佢個管理費都幾高噶，每尺係5.8。以驗樓單位為例啊，一個203尺嘅單位咧，已經要1,177蚊啦。位於旺角煙廠街，大家未必知道佢實際位置喺邊。如果你行經花園街，去到家樂坊方向咧，你會見到新寶戲院後邊咧有條街咧，朝頭早有好多菜檔同埋生果檔噶。嗰度咧就系烟厂街啦，千望咧就系呢条街嘅中心位置，恒基嘅百利达广场咧都喺附近噶，附近嘅街道夜晚嘅餐厅咧都系接近不夜天，所以楼下咧都有充足嘅配套。千望嘅开箱片咧暂时先睇到呢度啦，对内容有啲咩问题咧都可以喺影片下方留言话俾我哋听。中意我哋胡说楼市咧就记住订阅我哋胡说楼市嘅 YouTube 频道，揿埋隔篱嘅钟仔咧，同埋最主要系 CRS， 想鼓励我哋咧都可以揿一揿 Super Fans 支持我哋。今日先倾到呢度啦，下条片再见，拜拜。